2025年嘅第一個旅行，我哋就揀咗去日本嘅東北地區，去咗4個縣，包括有山形縣、宮城縣、秋田縣同埋青森縣㗎。而落腳點呢，就喺仙台站啦。呢8日我哋都係自駕遊嚟㗎。而第一日落機呢，我哋都係會留返喺仙台市，第2日就會揸車出發去第2度㗎啦。圍繞住仙台站，除咗有商店街之外，其實仲有幾個大型商場，亦都有好多餐廳，可以一次過滿足晒鍾意行街食嘢嘅你啊！話晒都係第一次嚟，梗係要自己親手試下燒魚板，同埋試下仙台獨有嘅毛豆奶食啦！一講起牛舌通，應該冇人唔識噶啦。佢個位置就喺仙台站入面嘅，入邊有好多間專食燒牛舌嘅鋪頭，亦都有啲壽司鋪噶。不過我哋今晚就去咗第2度食啦，大家跟落嚟啦，就係呢間鋪頭啦。始終我哋都係第一次食，所以冇得比較。呢度嘅牛舌就偏鹹，不過就好腍，好易入口。哇！落雪啊！完全估唔到今日會落雪咯，心情有少少興奮。好啦，都係講返今日嘅行程先。朝早首先我哋去租車啦，然之後就揸車出發去松島啦。去完松島本身就應該係去睇狐狸嘅，但係原來今日休息冇開門啊，所以我哋就調一調咗啲行程，去咗歐麗啦。去完歐麗，我哋就住喺藏王啦。今朝我哋就仲未食早餐㗎，特登就係過嚟魚市場睇下有咩食。喺度打咗個白鴿轉，發覺呢度最主要都係買啲冰鮮產品啦、醃製品或者乾貨類嘅。好老實講，你問我啱唔啱遊客嚟，我就覺得麻麻啦。不過一場嚟到都要試下呢度嘅海鮮嘅，但係都非常之失望咯。因為我哋嗌嘅壽司，佢係喺雪櫃用保鮮紙包住咁樣攞出嚟俾我哋㗎咋。咁我去超市買有咩分別呢？一心嚟松島就係要完成我哋嘅 bucket list。我哋2個終於去晒日本3景啦！嚟得仙台記得試埋呢度啲蠔啊，都好出名食蠔㗎。至於呢度嘅商店街，我就唔多介紹啦，你哋自己睇啦，都係一啲餐廳同埋手信鋪咁樣咯。揸車去緊歐麗嘅途中，喺地圖篤到有間伊昂喎，我哋就入咗去唞一唞啦。喺度除咗有平時嘅連鎖店之外，仲有夾公仔鋪頭，另外仲俾我哋發現咗有間寵物咖啡喎。平時就見開貓頭鷹咖啡，但係依間咖啡有埋水豚㗎，你又見過未呢？終於都嚟到歐麗啦，非常之適合今日嘅天氣，落雨絲濕。行完歐麗，隔離都仲有個大型商場，攝時間一流啊！介紹返，今晚我哋就住喺依間溫泉旅館啦。佢最特別之處呢，佢係寵物友善旅館嚟㗎。如果我都可以帶到我隻狗仔嚟，肯定好開心啫。喺藏王溫泉入邊，夜晚就冇乜鋪頭開㗎啦。不過附近都有個神社可以去行下嘅。但係你哋都見到俾啲雪封咗條路啦，所以只可以喺門口影張相打卡咋。
其實藏王溫泉都幾值得嚟㗎，因為呢度嘅泉水係100% 完全放流，佔全日本大約1% 左右㗎咋。簡單啲嚟講，呢度嘅泉水就係無添加咯。又或者咁講啊，其他嘅溫泉旅館係會加咗熱水嘅，目的係為咗維持個溫度同埋湧泉量。不過最緊要都係睇下自己個身體可唔可以接受到咁高濃度嘅泉水，一陣皮膚敏感就唔係咁好啦。check out 咗之後，我哋就去咗藏王睇樹冰，然之後就會去返尋日去唔到嘅狐狸村。由於今日個車程都會比較遠，所以景點就唔會咁多啦。而夜晚就會喺瀨見溫泉住返晚溫泉酒店㗎。喺12月到3月呢個旺季期間，其實藏王個網站係可以買 fast pass 嘅，不過好快就已經俾人搶晒，所以唯有喺現場排隊買飛啦。而家朝早9點鐘都未到，已經有人龍排緊隊啦。要注意嘅係 Fast Pass 雖然唔使排纜車嗰條隊，可以直上纜車，但係價錢除咗會貴少少之外，如果天氣差佢唔開嘅話，張飛係冇得退錢㗎。而今朝我哋就排咗唔使1個鐘就上到纜車啦。上到山頂，天氣不似預期，好大風，啲雪打落塊面度，好痛。不過咁嘅天氣都可以上到山頂，都已經好好彩啦。原本個地藏磚就係咁大座嘅，而家就得返個頭突出嚟，證明啲雪真係好厚㗎。藏王每年12月到2月嘅期間，佢夜晚都會有個樹冰幻想回廊嘅，有興趣睇記得要早啲 book 定啊！食完碗暖粒粒嘅拉麵，我哋就去睇狐狸啦。呢度嘅狐狸雖然都係被圈養嘅，但係佢哋生活嘅環境都係一啲大自然嘅地方，唔會有籠韞住㗎，所以你會見到佢哋周圍走，同埋千祈唔好摸佢哋啊，因為佢哋會突然間咬你㗎。望真啲，其實佢哋都有啲似狗仔咁樣㗎，會問人攞嘢食。呢度只要俾200yen就可以買一包零食嚟餵佢哋㗎啦。另外喺度只要俾1000yen，仲可以親手抱佢哋添，工作人員就會不停咁幫你影相噶啦。喺個園區行下，見到啲狐狸真係好鬼搞笑。咁可愛嘅狐狸就睇完啦，而家就帶大家睇下我哋今晚嗰間溫泉旅館啦。呢個價錢雖然佢冇私湯，但係望到間房咁樣喎，我都真係冇嘢可以挑剔。而夜晚亦都係食懷石料理晚餐嚟嘅，大家冇睇錯啊，1200蚊一晚係2個人嘅價錢嚟噶。
嚟緊之後嗰幾日，我哋就會上秋田同埋青森。想知道嗰度有咩睇，有咩玩，記得黐實我哋啦。最緊要就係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個 channel，咁去旅行就唔會中伏啦。